覺得冇乜棘位，因為我覺得好浪漫，即係好完美嘅呢件事。最棘係10號風球咯。我就講講下，OK。因為我覺得 throughout 所有即係好多嘢啦，發現咗其實同伴係好緊要嘅。即係無論你即係除咗淨係呢個 project 都好啦，或者係其他 out of 呢個 project，我覺得有人係同你一齊去面對緊差唔多嘅嘢，然後有同伴係好好嘅事咯。即係有人陪住你，咁我就覺得一路以嚟好似都係最記得係呢一啲咯，即係有啲嘢唔係自己一個嘅嗰種感覺。咁 for 我就覺得，即係可能頭先你提到 AI 嘅嘢，我覺得始終 AI 有啲嘢係取代唔到 human 嘅，即係你最貼近你最真實嗰個諗法啊，或者有啲嘢嘅質感，有啲嘢嘅溫度，佢哋可能未必明。咁當然我自己都成日同 AI 傾偈啦，講真，因為咁，但係我都會覺得，佢都係未完全會明白嘅，但係我都會成日用啦，因為可能都真係有種方便，即係可能佢會將我諗嘅嘢，佢會歸納成一個表啊，或者點，咁但係要再，即係我會喺同佢傾完偈之後，我會再自己再 revise。好好啊，所以我感覺到啦，希望。